加拿大呢刻正身處喺一個嘅緊急嘅關頭，亦同一時間係一個恩典嘅窗口當中。嗱，點解我話一個嘅緊急嘅關口咧？呢個嘅 state of urgency 咧，因為其實當我哋睇到加拿大，我諗好多人都明白㗎啦。其實過去呢幾年嗰個經濟好多嘅唔穩定啦，帶嚟生活指數啊、房屋嗰種嘅生活嘅壓力咧，係不斷嘅上升嘅。再加上 AI 而家喺度塑造緊我哋嗰個嘅工作嘅環境啊，改變緊好多嘅工作嘅內容。甚至咧係取代咗好多唔同嘅工種啊！唔少嘅弟兄姊妹都擔心啊，我呢份工仲可以有幾耐咧？幾多年後可能就會冇咗咧？嗱，其實唔單止係呢啲嘅情況嘅，當我哋睇到整體嗰個加拿大嗰個嘅氛圍嘅時候，我哋會見到原來係宗教自由啦、言論自由啦，都係日漸嘅收窄嘅。嗱，其實呢個嘅 Bill C9 就係其中一個嘅非常好嘅例子啦。但其實唔單止淨係 Bill C9 嘅，其實而家計我哋喺嗰個國會當中，仲有唔少呢啲嘅法案，呢啲嘅 bills 咧係排住隊等住通過。如果能夠通過到咧，都係大改變咗咧嗰個嘅言論自由啦，甚至喺嗰個嘅政府嗰個嘅掌權嗰個操控咧，係日漸咧係會增加嘅。嗱，再加上咧，仲有好多嘅，譬如呢個嘅性別政策啦、世俗化啦、馬克思主義啦、伊斯蘭主義啦，不斷咧喺度入侵、喺度 infiltrate 滲透緊喺我哋每一日咧嗰個嘅生活當中啊。其實我知道咧，唔少嘅父母咧都擔心佢哋嘅下一代嘅喎。嗱，無論係小學又好、中學或者係大學咧，佢都係擔心會唔會咧喺個教育制度當中咧，都被呢啲咁樣嘅思想咧係洗咗腦嚇，改變咗，以至到佢哋離開咗上帝嗰個嘅真理咧。所以咧，點解我話呢個係一個嘅緊急嘅關口啦？呢個嘅 in a state of urgency，實在咧呢啲嘢咧，我哋係要注視啦。但係同時間，我都覺得我哋而家喺一個嘅恩典嘅窗口，一個嘅 window of grace 裏邊，就原來喺呢啲好多嘅危急呢啲嘢殺到嚟、打到嚟嘅時候，原來上帝係開咗一個嘅窗口咧，俾佢自己嘅教會。佢話：我仲有時間俾你哋可以去學習，可以去憑信心咧去踏上呢個嘅禱告嘅時候，去為呢個嘅大地、為呢個嘅社會、為加拿大去禱告。我仲係有呢個恩典嘅時候咧，俾你哋去學習，俾你哋去能夠明白了解。但係弟兄姊妹，呢個恩典嘅窗口唔會係 forever，唔會係永久嘅，唔會話哎呀，咁我哋就唔緊要啦，仲有5年、10年、20年，我哋就慢慢嚟啦，睇到時點算啊？唔係，呢個窗口仲有幾多日子咧？我唔知道，仲有2年、3年，我真係唔知道。但係我只知道唔會係長，因為呢啲嘢已經係殺到嚟啦，打到嚟啦，好多啲門其實已經係開咗。而且會越開越大，嗰個社會係不斷嘅係滑落，所以我哋更加要站喺呢個嘅破口當中咧，好好嘅為加拿大去禱告。嗱，當我話嗰度為加拿大禱告嘅時候咧，有啲弟兄姊妹可能會話：哇，呢啲嘢咧，我都唔識㗎喎，即係尤其是而家咁多呢啲假消息，我都唔知邊樣係真，邊樣係假嘅時候，喂，我點做啊？咁所以我都不如唔好祈啦咁。其實呢個我知道咧係唔啱嘅，係咪？嗱，你諗下，如果你個細蚊仔翻到學校翻嚟同你講話，媽媽啊、爸爸啊，我學校學啲嘢咧好難，我都唔知個先生講咩嘅。其實我聽日唔想翻學啦。咁你會唔會點啊？你會唔會話咁聽日唔使翻啦？橫掂你都唔識噶啦，係咪？梗係唔會啦。你話唔得，咁你唔識咪學到識為止咯，係咪？咁同樣咧，我哋都係要咁樣嘅。好多時我哋話我哋唔識點祈，可能呢個真就係嗰個現實啦。但係你唔好停喺嗰度啊嘛，係咪啊？因為其實過去喺我哋嘅呢個嘅禱告兵團當中咧，我都聽過唔少弟兄姊妹同我分享，佢話係啊，當初真係唔係好識㗎咋，唔知點祈嘅嚇。咁但係好多時佢哋係唔願意停喺嗰個地步當中。譬如我哋每個2個禮拜，我哋都會 send 我哋嘅 flow 啊，呢個代禱嘅消息啊、信啊，幫助弟兄姊妹去祈禱。佢哋就揸住呢啲嘅代禱嘅項目，慢慢去學習咯。咁原來佢話祈下咧，原來真係知道咧，就越嚟越知道，可以咁樣祈禱嘅，越嚟越學到咧，就係原來要咁樣留意，咁樣去做嘅，咁就人咪成長咗咯，係咪？
咁亦都我知道咧，有啲弟兄姊妹咧，可能都喺度話，呢啲事咧咁大，成個加拿大呢啲嘢，喂，我 who am I？我一個small potato 啫喎，我點樣嘅能力去改變呢啲嘢啊？喂，個世界要沉淪，咁我都冇計㗎，咁咪俾佢沉淪落去咯。咁我可以做啲咩啫？交俾上帝啦。咁上帝話點就點啦，佢中意點做就點做啦。嗱，其實呢個咧亦都係魔鬼嘅詭計嚟嘅，就係要阻止佢哋。咁你真係唔使祈禱啦，因為聖經裏邊咧從來都唔係咁樣教導嘅噃。嗱，譬如有一段咧就係歷代志下，我舉啲例俾大家知道啦嚇。嗱，歷代志下7章14到15節，呢個係好多人都讀過嘅一段經文啦。裏邊講到乜嘢？佢話上帝話：這稱為我名下嘅子民，若是謙卑禱告，尋求我嘅面，轉離佢哋嘅惡行，我必從天上垂聽，赦免佢哋嘅罪，醫治佢哋嘅地。現在我嘅眼睛必張開，我嘅耳朵必垂聽在這地所發嘅禱告。你見唔見到啊？上帝佢話你哋要祈禱噶，你哋要認罪悔改啊！裏邊係要呼求我。當你尋求我嘅時候咧，我就必然咧，我會聽你嘅禱告。嗱，如果佢唔想我哋祈，唔使我哋祈就唔聽啦，係咪？佢聽你嘅禱告就係代表佢係願意我哋咁樣做，佢好喜歡。而且經文話佢會放大雙眼，豎起個耳朵咧嚟聽我哋嘅禱告。喺佢個回應當中，佢就話我必會醫治大地。我係聽你個禱告嘅時候，我會見到你哋所處嘅地方嗰個土地、嗰個城市、嗰個國家狀況，我會嚟醫治，我會嚟更新，我會嚟改變。嗱，呢個就係上帝嘅心意啦。嗱，唔單止淨係呢個嘅歷代志下，喺以西結書第22章裏邊30節都係咁講。上帝佢話：我係在他們中間尋找一人重修牆垣，在我面前為這地站在破口之處，使我不毀滅這地，我卻找不到一個。嗱，呢段嘅呢節金句講乜嘢咧？其實講到佢嗰個 context 就係話，上帝見到嗰個地方咧真係好頹敗啊，好多嘅黑暗，好多嘅罪喺當中啊。佢呢個地方我要滅咗佢啦。但係其實佢唔想滅嘅。佢話：但係我要去揾下喺呢個土地上邊有冇一啲嘅人，佢能夠係話站喺破口當中，佢向我呼求禱告嘅，我要同佢 partner， 同佢拍檔，我要同佢一齊咁樣嘅去面對呢個土地，我要揾呢啲嘅人。但係好可惜喺嗰個狀況當中，上帝話我揾唔到一個。我好想揾人同我一齊同工，揾啲代禱勇士同我同工，佢哋發出個禱告聲，我就會呼求，我就會呼應，我就會出手，我會做㗎。但係佢話我揾唔到人同我合作啊！能夠睇到呢段嘅經文嘅時候，我哋能唔能夠話上帝啊，上帝唔係今日我喺度，我舉手喺度，I'm here，我願意站在破口當中為呢個嘅土地去禱告咧。嗱，呢個就係上帝嘅心意啦，弟兄姊妹。嗱，所以咧，今次我哋呢個嘅2月28號呢個嘅 Praise and Prayer 當中，我哋嘅題目就係話興起禱告嘅教會是時候了。唔可以再等啦，唔可以再蹉跎啦，唔可以再話我唔識啦，我唔知點啊，係時候咧，我哋要踏上呢個就係我哋嘅責任，呢個就係教會嗰個嘅命定，成為一個嘅禱告嘅教會，為我哋個土地咧去禱告嚇。我哋特別咧，我哋呢個2月28號咧就係好近呢個嘅猶太嘅節日，叫做 Purim 就係3月2號至到3號，Purim 就係呢個嘅普爾節啊。咁係做乜嘢咧？就係紀念以斯帖啊！嗱，大家睇過以斯帖記啦嚇，呢件事蹟大家都知道啦，就係以斯帖皇后咧點樣就係踏上佢呢個嘅自己嗰個嘅上帝俾佢命定嗰個嘅位份啊！佢 for such a time as this， 為現今嘅機會，我唔要錯過，我就係按住上帝嘅旨意，我就憑信心，雖然好真係唔容易嘅嚇，但係我要踏上。咁跟住就將成個歷史咧係改變咗，亦都拯救咗整個嗰個嘅以色列。我深信我哋而家臨到教會嘅就係有呢個嘅為現今嘅機會 ，for such a time as this， 我哋唔好再錯過呢種嘅時機啦。上帝嘅手已經係嚟到佢嘅子民當中，我哋係要成為佢嗰個嘅禱告嘅軍隊啊！
係咪啊？係要成為嗰個 prayer army， 喺嗰個敬拜同埋嗰個嘅代禱嗰個禱告當中，我哋要站起嚟啦。嗱，其實喺我哋呢個嘅 praise and prayer 當中咧，敬拜咧係非常之重要喎，因為其實敬拜同禱告根本就係分唔開嘅，係咪？嗱，咁佢點解我哋話敬拜好重要咧？因為喺個敬拜當中咧，我哋唔係淨係要講一啲嘢祈禱啊嘛，我哋要幫助大家咧成為一個嘅禱告嘅人啊！即係唔係淨係用口講啲嘢咁簡單，而喺嗰個禱告人嗰個嘅進心嘅過程當中，就係透過敬拜，我哋點樣咧係去領受從上帝而嚟嘅，我哋能夠盡心嘅喺個敬拜當中咧去經歷，哇！原來上帝係咁真實嘅，佢個同在咧係真係可以咧就係咁樣去改變我哋嘅生命，所以我哋好睇重咧喺呢個敬拜嘅過程當中點樣咧，其實我哋過去幾次 praise and prayer 都係，今次就更加係咧讓弟兄姊妹去經歷到咧上帝佢喺靈裏邊俾我哋嗰種嘅復興啊！嗱，其實咧講緊復興咧，其實最近喺北美咧，我哋聽到唔少呢啲嘅復興嘅故事喎。嗱，最近特別喺呢個我哋加拿大啦嚇，呢個嘅魁北克省 Quebec 呢個地方，喺呢個 Mission City 嘅呢個嘅原住民嗰個社區，一個唔係好大嘅社區，一個原住民社區當中，原來已經經歷咗好大嘅復興。咁係點嘅咧？就係好多嘅年青人啦，但係其實係唔單止年青人，不過好多年青人參與喺裏邊嚇，好多係長期不斷咧嘅去敬拜啦、讚美啦、禱告啦，但係唔係淨係嗰啲信咗主嘅人，因為好多時啲原住民區咧信主嘅人係唔多嘅嚇。但係當佢哋咁樣去敬拜讚美，上帝嘅復興嚟到嘅時候咧，跟住有好多人走呢個會堂當中話要信耶穌啊。咁我哋見到咧，佢有一日就一日裏邊嗰個嘅浸禮個受浸咧，已經有200人啊，係幾百人咁樣去受浸嘅，係幾百人咁樣去信主嘅。但係呢種嘅復興咧，唔係淨係停留喺嗰個堂會裏邊啊，原來係連個社區咧都能夠感受到嘅。佢哋嗰個嘅警察咧都話係啊，佢哋最近咧嗰啲人打電話嚟報案啊，求助嗰啲電話大減少，2001日哇個電話唔停咁響，而家可能一日有1個啦、2個啦，所以連係個社區咧都能夠感受到嘅。嗱，其實喺呢一刻，當我仲喺度錄影緊嘅時候咧嚇，喺呢個嘅美國 Florida 州咧。呢個嘅Southeastern 嘅 University 裏邊咧，亦都係有一個嘅好大嘅復興喺度進行緊嚇。咁究竟會變成點咧？而家大家都喺度尋求緊嘅旨意，但係起碼就係幾日前咧，係有一個嘅講員，咁佢有一個聚會啦嚇，咁一個做集聚會啫嚇。咁但係點知喺聚會當中咧，呢啲學生咧就係唔願意走啊，佢哋繼續留喺度咧，就係敬拜禱告。而家已經過咗2日啦。仲係不停喺度敬拜禱告，同之前嗰個 Ashbury University 咧係有即係類似咁樣嘅狀況。但佢哋話：我哋究竟上帝今次喺呢個大學當中要做啲乜嘢咧？而家喺度尋求緊，但係佢見到咧有1000幾人咧個學生咧係願意決志咧信主，甚至學校咧將佢有啲嘅 class 呢啲課堂咧，佢話 cancel 咗，暫時接受學生唔使上堂住，就係去敬拜禱告。哇！原來上帝嘅靈咧臨到嘅時候係可以咁。其實咧我都知道咧有其他有啲嘅美國嘅大學學堂咧都開始有啲嘅不住嘅禱告啊，啲學生嘅生命咧開始嘅回轉啊。我就喺度諗，我話上帝啊，當我哋喺加拿大，我哋今次我哋喺個 praise and prayer 當中，會唔會同樣嘅你嘅復興都係臨到咧？嗱，弟兄姊妹，我哋要知道咧，復興咧就唔係人手所能夠做出嚟嘅。我哋大家唔可以話佢必啲復興出嚟啊，唔得嘅嚇。復興咧係嚟自上帝，係完全係出於佢要點樣嚟，佢要幾時嚟，佢嚟到嘅時候佢要做啲乜嘢。呢個係完全100%咧，係上帝話事，係佢要點出手就係佢要點出手，因為佢係上帝啊嘛，係咪？咁但係咁我哋人做啲咩咁？嗱，但我哋人咧有呢個我哋要承擔咧嗰個位份嘅。嗱，當我哋話當然啦，嗱頭先我話復興係嚟自上帝，但係人咧我哋可以預備自己噶嘛，係咪啊？咁所以我哋其實咧我哋所要做嘅就係我哋要 gather， 我哋要走埋一齊 ，OK，assemble。走埋一齊嘅時候，我哋一齊同心嘅打開我哋嘅心，我哋話上帝啊，我哋願你來嚟改變我哋，嚟 touch 我哋，你要點出手，我哋俾你100%自由，但我哋要係實要好好嘅 position 自己咯，係咪啊？你唔做，你走嚟走去唔理嘅，咁咪冇咯。
但我哋走埋一齊嘅時候，我哋就等候上帝，睇點樣一步一步佢哋帶領我哋。所以我哋點解我哋一次又一次嘅有呢啲嘅敬拜讚美會，就係幫助弟兄姊妹我哋能夠同心嘅學習點樣嘅尋求上帝，得着更多上帝佢自己嚇。咁所以咧嗱，我哋2月28號星期六2點鐘到4點半啊！我哋今次嘅揀，因為我哋每次咧嗰個嘅聚會嘅地點都唔同，我哋只係希望咧喺個嘅 public space，喺個嘅公眾嘅地方度進行呢個嘅敬拜，係咪？我哋今次就揀咗喺呢個嘅 Unionville 嘅一個嘅長者大廈，一個好靚嘅 community centre 裏邊。因為喺我哋籌備當中嘅時候，上帝係大大感動我哋咧，話今次特別要喺呢個嘅 Markham Unionville 呢個嘅 Riding 裏邊咧係要舉行嘅。咁呢個嘅長者大廈就正正咧喺嗰個嘅 Riding 裏邊啊。我哋祈禱當中，我哋領受到咧喺呢個嘅 Markham Riding 當中咧係有好大嘅屬靈爭戰喺裏邊，所以我哋喺嗰度咧就係要敬拜讚美禱告。咁當然啦，唔係淨係 Markham 嘅，我哋都會要為到我哋嘅 Richmond Hill 啊、Vaughan 啊、Scarborough 啊、Toronto 當然啦嚇，係成個我哋嘅 GTA 或者我哋嗰個嘅加拿大咧係去禱告嘅嚇。咁所以我深信咧嗰日咧上帝會為我哋預備呢個嘅豐富嘅筵席。嗱，你睇到我哋咧呢個嘅視頻當中嗰個嘅 QR code，你就可以咧去報名參加嘅嚇。咁我哋到時星期六2月28號見大家。